大家好，我係保羅。嚟到新嘅一年呢，咁我祝大家身體健康，馬到功成。依家係農曆新年期間呢，咁令我諗起一個以前呢，我成日做嘅嘢，即係過年嘅時候做啲咩呢？咁好多大部分大中華地區嘅人呢都會做嘅。我相信絕大部分嘅人呢都做過啦，就係咩呢？睇嗰啲運程書啊、流年運程啊、蘇師傅啊、麥師傅啊、李師傅嗰啲玄學節目、堪輿學節目，甚至乎有啲朋友去車公廟啊，去黃大仙啊，去觀音借庫啊，即係好多唔同嘅方式啦、模式，通勝啊，好多嘅，有啲就唔使過年嘅話，就玩塔羅牌呢啲。咁我相信好多朋友都睇過啊，玩過啦，甚至乎以前讀書嘅時候，即係讀大專嘅時候，同個朋友一齊去照田雞啊，去廟街啊。大家知唔知咩叫照田雞？唔知而家係咪仲有冇人？仲有冇好耐冇去廟街嗰度啊？即係睇相啊，睇相。咁我好得意，我又問翻倒轉一個問題俾大家去諗下。咦，即係我身邊嘅人啦，即係唔係好多信教嘅，即係唔係純粹基督教啊、天主教啊、佛教啊咁樣。咁好得意嘅喎，你未必信教嘅喎，但係咧好多唔係好多啊，即係我身邊啊，包括我自己咧，都買過啲新嗰啲流年運程書啊，睇呢啲嘢啦。咁我仲甚至乎有個朋友係睇埋啲紫微斗數嘅。咁係咩想法咧？係咩諗法咧？即係你話佢哋係咪好信啲風水命理學説咧？又唔係話即係唔係特別信，不過又會做嘅。即係可能屋企會點樣擺啲風水陣啊？點樣辦公室啊？你個台啊，甚至乎翻工啊，農曆新年翻工，唔知年初幾開始咧，咁特登要前幾日都係放假嘅，去到譬如初八開始，初四、初五、初六、初七咧就唔翻工嘅，寧願放假，去到真係搭正初八先開工嘅。咁我有啲老細真係咁樣嘅，真係嗰一搭正先開工，之前嗰啲就放假，俾啲員工放假咁樣。咁有冇諗過問題咧？其實我哋係信啲乜嘢咧？咁你話信基督教、信佛教，咪信嗰個神啊，信嗰個宗教啊，信嗰個教義啊？點解大中華地區人，我相信唔係淨係我身邊嘅人嘅，我相信即係譬如點解播啲玄學啊、堪輿學嗰啲節目嘅？咁有市場先會播啊，冇嘅話佢播嚟做咩？同埋都新聞啊，不斷都有賣呢啲嘅堪輿學家啊，或者佢哋嗰啲節目啊，什麼嗰啲書啊，點解咁好賣咧？咁即係話中華地區嘅人啊，我哋嘅文化都普遍去有興趣啦，唔好話信啊。其實都係半信㗎啦，都會跟住做嘅。咁我覺得以前我都有帶過啲琥珀啊，定係啲水晶啦咁樣，都有試過帶嘅。咁依家都冇帶啦。咁你問我點樣睇呢啲堪輿學同玄學咧？大家對呢啲咁嘅嘢咧，對於呢啲風水命理點樣睇咧？最普遍就係信則有，不信則冇啦。但係普遍唔係普遍啦，即係都唔少人會相信嘅。咁我好耐以前都寫過篇文啊，就係講我對堪輿學啊、玄學啊、
風水命理嘅解説啊。我到而家都係咁諗嘅，我覺得係一個統計學，即係佢好多嗰啲大師都曾經咁樣講過係統計學。咁但係我以前去點樣睇呢個統計學咧？佢即係我自己咁樣覺得，佢係一個唔係好現代嘅科學嘅統計學，即係佢解釋唔到俾你聽，或者佢解釋到俾你聽你唔明啊。佢即係我分開兩樣，佢解釋唔到俾你聽點解呢個面相呢個掌紋就或者咩出生時辰八字天干地支就等於佢有嗰種命運，或者即係佢解釋唔到，或者咧佢解咗你聽唔明。即係你知古時候嗰啲字啊，一字堆或者啲意思你係猜出嚟嘅，即係佢寫嗰個人佢想表達嘅同我哋現代人去睇翻，去要諗翻佢嗰個時代嗰啲用字係咪100%咧？就唔係，而且係咪100% 準咧？唔係100% 準，但係佢我曾經聽過啦。如果睇啲命盤啊，睇啲時辰八字咧，個準程度高過睇面相同高過睇掌紋嘅，即係睇啲時辰八字嗰個計算方式咧係會準確啲嘅。咁我想講啲咩咧？類似啲咩咧？類似其實好似9型人格同埋而家16型人格，或者西方嗰種星座咁樣，其實都類似嘅。佢都係一個統計學。譬如你咁多人玩9型人格啊、16型人格啊，甚至乎星座，其實佢就係一個統計嗰個月份或者答到嗰啲問題嗰啲人嗰個性格係點樣反映佢嘅行為，然後反映佢個命運。咁你話係咪好準咧？咁9型人格或者16型人格，因為好 exactly 去你答嗰種問題，嗰類問題就係反映咗你個行為，所以嗰個用現今科學嘅角度，佢個準程度高啲，因為佢係對你嘅性格嘅了解。咁去翻去堪輿學睇呢個咩命盤啊，咩天干地支出生時辰，咁去推算你個性格，然後就推算你嘅命運。跟住就嗰啲風水啦，擺啲咩桃花陣啊，擺啲吸水啊，咩擺啲貔貅啊、大笨象啊咁樣提升你個運氣，提升你個財運，提升你個健康運。咁呢個就係佢哋以前啲人啊點樣去睇嗰個環境啦。如果即係要擺陣啦，我會話佢個環境點樣影響你嘅心情，然後影響你個運程。咁就其實好簡單嘅。其實而家我就好少睇，可能有咗細路定係疫情之後都冇乜，即係而家我都冇乜點睇嘅。咁係咪唔再信咧？我又唔係唔再信，不過可能自己內心轉化咗。以前覺得好多嘢掌握唔到，咁所以求神拜佛，會睇流年運程，睇風水命理，會帶啲飾物。依家咧就覺得其實就事在人為啊，或者得唔到咪得唔到咯。即係嗰個對於咁以前通常都係講財運多嘅，咁依家又覺得啲財得唔到咪得唔到咯。反而就係健康，但係健康會唔會去擺啲風水陣啊，擺啲飾物啊，去種生機？我又唔會唔會特登咁，我就會作息定時啊，食啲健康食物啊，戒糖啊，戒鹽啊，咁樣去
去做咯。其實比較即係好少再睇嘅。唔知大家仲有冇去留意啲風水命理啊？留意啲運程啊，甚至乎繼續去拜黃大仙啊，去拜車公廟啊咁。其實我都冇話好唔好嘅，純粹一個疑問啊。你唔會去信呢個宗教，但係你希望透過堪輿學玄學嚟改變你嘅命運。咁我覺得呢個幾有趣嘅問題啊，唔知大家有冇去思考下呢？歡迎大家繼續收聽《難多口水難多發發》，我係保羅。